係勁好。我個 friend 就口上就話佢揾老師，然後叫我霸位先啦。跟住我而家都去緊啦。跟住唔知道佢係咪有啲咩驚喜俾我就拭目以待啊。OK， 我食米線，Go go。米線。食完啦，跟住就佢買俾我嘅蛋糕啊，拎出嚟咯，拎咗出嚟啦，我嘅蛋糕啊！我哋39啦，我咪40分啦，我哋仲有5分鐘都遲到啦，我哋行快啲。咩料？我哋見唔到我啲學生嘅。等於我哋快啊嘛，我哋行得太快啦。我希望咯，希望41啦，我真係有啲驚驚地咯。4分鐘。係啊，我哋行上。哇！如果我都級嘅。我最中意刺激嘅嘢㗎啦！做數大佬，我唔中意呢個。做 local 或者做 YouTube 幾刺激咧？不需要。天氣不錯。我哋嘅時間好錯㗎，42。42 OK， 可以。試下先考。有排先寫 OK 啊，5分鐘行到啊！咁我哋係趕得切嘅。好啦，42，拜拜。影乜嘢啊？要啦，冇嘢啊，拜拜。有同學佢請我飲珍珠奶茶，我係最好人㗎。係啊。跟住我哋而家就行緊去，啱啱作完文真係好攰啊！跟住我懷疑我實用文寫得太多，死啦！仲有我。哦，係啊，差唔多。我呢個有錄音喎，你嗰個冇。哦，我冇咁專業咯，好冇？祝你生日好，睇咩蛋糕先？咦？呢個好似唔錯喎，入邊咩嚟㗎？哦 ，OK 喎，佢就係呢個綠色細版入邊喎。應該仲要食燒肉，飲完呢杯有啲飽飽地，點算？而家就去食嗰個燒肉啦。入去。哇！即係自製嘅，跟住我一陣間有燒棉花糖。
棉花糖，即係咁樣燒賣。滿滿嘅紫菜，跟住有自動添加嘅牛肉，呢個一般一般。終於食晒啲牛肉，跟住就整一杯香蕉雪糕，食下先，完美係咪好完美？而家我哋就嚟開箱我哋嘅生日禮物，係同我送嘅，就係呢個嘅韓速嘅 poster， 一個叫做撕拉片，對。仲有佢嘅卡，叫咩韓速代言人卡。然後仲有一個係已經撕拉片嘅，撕咗一張，唔係撕咗兩張，一張夾咗 iPad 度。呢個睇靚啦。首先，我撕拉片仲有一個喺度，呢張就係啦。Oh my god， 係咪好靚？跟住首先就插咗個 poster， 好似 Oh my god， Oh my god， 帥氣的臉龐，哎呦，好靚仔啊！擦撕拉片，我唔記得咗點樣拉添，睇下先。呢張就咁拉，好靚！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呢張相好靚啊！我中意呢張。佢張相都咁靚嘅，點解？呢張最靚，最靚，好有 taste 啊！我中意現代嘅，就係呢啲。呢張都可以啦。呢張濕濕地喎，snack 幾塊嘅，明白。係啊，份禮物就係呢啲啦，就係好好嘅朋友送俾我，就係呢啲啦。仲有個 poster。好，第二份禮物就係呢個再加啲唔知嘅貼紙。然後咧，呢個就係嗰個叫茄絲啦，即係茄絲中文翻譯啦，係啲老師整過嘅，整類似地氈嗰啲，但係我哋整成公仔啦。而呢個咧就係嗰日同我食飯嘅送嘅，好中意，得意得意。好，之後落去第三份禮物咯，包裝得超好。呢個係最近先俾我哋，佢咧就有3張卡，3張卡，跟住一條海棠手鏈，好靚好靚，我中意，超中意。之後咧就係有2支丁禹兮嘅筆，跟住係雖然係粗嗰啲，但係都好寫嘅，呢就俾大家睇下。
海棠嘅手鏈啦。跟住呢度就會俾我帶咗嗰幅圖俾你睇啦。多謝晒，好中意嘅呢條手鏈。佢哋送我嘅嘢食，係啦，蝴蝶酥，我中意食嘅，送咩都 OK， 食嘅就 OK 最好。佢呢個電語師嘅都 OK 嘅。跟住就有呢張卡啦，呢張卡真係好靚咯，手指超靚，企鵝。跟住佢話呢隻眼睛，呢隻眼清澈得似我。我有咁呆呆滯滯咩？嚇？雖然我有咁得意啦嚇。好啦，跟住多謝大家嘅禮物啦，開新年見。